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Pat。咁其實咧，好多爸爸媽媽都會覺得讀呢一科冇用啊，做呢一行搵唔到食啊，呢啲冇價值啊。咁但係其實今日我想講係咩咧？就係話其實我哋嘅眼界啦，可能局限咗對將來嘅判斷。唔知大家有冇發覺，好多時候啲小朋友其實佢哋係真係睇多啲我哋大人睇唔到嘅好機會。咁舉個例子啦，即係前一兩年啦，都啲好 hit 嘅就係 NFT 啦。咁一隻 NFT 嘅馬騮可以賣緊係成百幾萬。咁呢啲嘢咧又唔食得又唔煮得。咁但係全世界嘅00後都為咗佢哋癲晒。咁因為呢個區塊鏈嘅技術咧，就令到每個 icon 都係獨一無二。咁全球限量啦，好似我哋以前玩嘅一啲 game 卡，可能Pokemon 水滸傳數碼暴龍各樣。咁而家就升級咗啦，就變咗係一個digital 就電子化咗啦。咁啲細路就係可能喺啲虛擬世界度起一啲博物館social 咁呢啲就係佢哋而家嘅房產證可能就係。咁所以咧，到而家為止咧，我都係會選擇俾個小朋友佢自己去選擇啦，俾佢自己揀啦，而唔係我就可能指手畫腳咁樣。千祈唔好好急咁樣就ban 佢啲 idea 或者否定佢。咁佢哋見到嘅將來可能係我哋見唔到嘅新世界。咁我覺得我哋要做係咩咧？就係唔係剪走佢哋對翼，而係喺佢哋飛得越嚟越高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可能就係家長一背後支持佢咯。如果有其他意見或者想表達嘅，我歡迎大家可能喺評論區度留言或者 DM 俾我。咁就下次見啦。如果可以幫我點個讚同關注我啦，拜拜。